豬肉，一係就炸雞拼牛肉，一係就吉列雞扒拼鰻魚咯。冇豬扒。咪吉列豬扒拼鰻魚咯，同有我夾條鰻魚俾你食咯。哇！你純吉列豬扒飯65蚊啫喎，抵食嘅喎。姨媽食咩啊？親子啊？係咯。諗唔到啊！老母諗唔到，有冇諗食咩冇啊？就silly啊你！我都想你係點？I don't think okay, is there something nice? Wait, I didn't get the white one. Okay, I didn't get that 漢堡奄列咖喱會唔會？ white one. Okay, hold on. 家姐你唔食嗰啲咩照燒雞扒奄列咖喱好似正喎。 Wait, okay, let's do it. Okay. 咖喱有個唔好處，個胃唔好嘅胃唔好咧，你成晚都噏翻啲咖喱味出嚟。咁我又唔好多。我會㗎，我一食咖喱咧，成晚家陣噏翻啲氣出嚟有咖喱味啊！冇理由㗎，感覺唔到你。你個胃唔好啫，唔係冇理由。我感覺唔到你個胃。開咗冷氣，食呢個可以散。喂，吉列豬扒咖喱飯最低消費65蚊，仲平過呢度。啱啱我搭條鰻魚俾你，跟住買個麵俾佢哋食咪得咯。哇！哥哥又有新衫着啊！你咁好嘅。佢仲要85折做得咁貴嘅，黐線。不過件新衫搞笑，咁窄嘅但係咁長嘅。160蚊套裝啊，幾靚。唔係佢本身個設計咁長。佢有幾件都仲靚，我拆咗啦，50零蚊人仔。買咗一條褲4件衫，仲平過你。不過佢啲童裝係靚啲。唔係有揀過㗎。唔係，即係我話通常啲童裝質地都靚。都唔係啊！之前有幾件翻嚟好樣衰㗎。唔使㗎，兩隻啊！全部洗乾淨就唔使出水，啲擠晒落去，啲水去到佢冰到嗰隻骨頭咧，佢俾隻腳夾埋嘅喎。咩啊？唔使斬嘅喎。不過可能你要再擠耐啲先咯。咦？7個字咁快打㗎嘛？而家7點4幾啦。7個字喎，但係炸咧。即係翻嚟都話。咁啊，上次都話半粒鐘，我哋搭車撳㗎嘛，撳翻嚟。呢條顛火俾人係咁懟㗎呢排。邊個邊個？七意思啊！七師傅啊，你講？係啊，為咗呃人錢啊！佢不嬲都係㗎啦。咩啊？不嬲，個個都呃㗎啦！風水師其實又唔係噏嘅啫嘛，只不過係俾錢嗰個覺得有冇效係另外一件事嚟啫嘛。嗰隻另外要講未來㗎嘛。唔係啊，個重點係不嬲都係口頭價嚟㗎啦。我話除非你最簡單嗰啲普通誒。即係你意思唔係呃？